係百幾尺嘅單位，晉東村怡興苑都係相同嘅百幾尺單位，你可以過嚟抽功課。睇翻個門口位先，門口位呢度。嗱，呢度門口位咧，我哋做翻嘅 L 型嘅 C 字後位啦。咁下邊咧，我哋都會凌空擺鞋嘅。上邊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啲玻璃色櫃，用啲燈帶去滲光嘅。呢邊位置咧會放一個雪櫃位 ，OK。咁啊，上邊都係做翻個儲物啦。呢邊就到頂嘅衣櫃啦，因為床尾呢邊咧都係有住位置嘅，都可以做翻個儲物空間。上邊都會避開嘅冷氣機位嚟嘅。咁呢邊就揾重頭板。咁呢個位置我哋都會做翻一個洞板嘅，係啊，係入屋裏邊又可以掛嘢。OK， 呢個就係一個細間嘅百幾尺單位。咁我哋呢邊係一個廚房嘅，廚房你睇翻我哋廚房咧就做翻嘅L 型嘅，係啦 L 型嘅櫥櫃嚟嘅。咁呢邊咧我哋都係做翻個櫃桶，係啦，可以擺啲筷子啊嗰啲，下邊都可以擺個碗碗碟碟嘅。上邊咧就做翻嘅吊櫃。咁啊，上邊做翻個吊櫃有咩特別咧？就平時個吊櫃咧就係一字形嘅嘛。咁呢個吊櫃咧，佢又做翻個少少嘅 L 型，遮翻個少少呢邊窗口，去入出去嗰啲口咧就遮翻佢啦。咁我哋啲門板咧，我哋都係用呢啲門板，咁你又可以擺嘢，又方便攞嘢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連帶性嗰啲門板嚟嘅。下邊因為係一個轉角形咧，咁我哋門板我哋唔做嗰啲斜位，我哋都係用翻嘅咁樣嘅門板去打開，咁啊裏邊放嘢都好方便放嘢嘅。OK， 如果你係曲形咁樣做法咧，都好好用嘅。咁呢邊都唔輸蝕啦，都會做翻個吊櫃，可以都係做翻個儲物呢個位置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廚房。好，去到廚所，廚所呢度咧我哋都係做翻嘅松紅玻璃嘅。咁我呢邊因為廚所門就比較闊嘅，咁我哋都會收窄做翻一個固定嘅 PT 揀門。咁打開呢度嘅 PT 門先。咁入到嚟睇翻我哋呢邊咧就馬桶位啦。咁呢邊因為一人單位嗰啲咧，咁就沖涼位置都比較細啲嘅。咁我哋就用翻呢隻雙開嘅門嗰個浴瓶去做翻呢啲乾濕分離。OK， 咁下邊嗰邊呢度位置咧，我哋因為有喉嘅，好多喉嘅，我哋都係用翻個石英石可以包翻個喉。呢個位置咧就做翻個浴室櫃啦。咁上面都做翻個鏡櫃。咁鏡櫃裏邊咧一樣咧都可以擺翻啲儲物喺裏邊嘅。咁呢邊就洗手盆啦。上邊咧天花都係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咁啊地磚呢度咧，我哋都係一樣啦，都做翻一個600×600嘅石紋嘅方磚，油漆一樣都係做翻個珍珠把。OK， 咁啊呢個單位雖然百幾尺啦，咁即係用嘢咧都有齊晒，應有盡有，咁啊收納空間有盡有嘅。所以你如果都係呢個單位嘅，隨時揾我哋幫你規劃。